你有踢過下咯，即係淨係踢個波咁樣。係啦，踢喐個波。咁如果完全冇概念之下，大哥你覺得今日可以教 Yumi 啲乜嘢咧？我諗基本嗱，因為我見到佢嘅鞋咧，今日如果做大波會有啲危險，係因為驚，所以我傳球。因為傳球即係可能係而家足球必須要有嘅技巧嚟㗎啦。如果唔係你靠自己扭唔晒，美斯都搞唔掂。咁但係譬如可能西班牙、阿根廷都係傳球方面嘅質素都係頂級㗎啦。所以咧今日要做翻一啲最基本，亦都係最緊要嘅嘢。傳球。我想問你平時邊隻腳應該點講咧？右腳。右腳。OK， 我想話如果見到有個汽水罐，你有邊隻腳踢？就係右腳踢走嘅，係 OK， 咁就右腳。嗱，咁我首先我行開兩步先，因為我知大家要影 Yumi， 所以我影下我哋搞同 Yumi 教踢波。係啦，我行開一步先。平時應該咁樣㗎，今次唔好直接踢落去啦。OK， 好，你哋小心啲喎。係啊 ，OK。嗱，咁首先嗱，如果阿 Yumi 你係右腳踢波咧，首先只係左腳踏喺個波隔離左腳，係啦，個腳趾尖向住嗱西班牙啊嘛，向住佢咧就係啦，向住你。係啦。咁另外一隻右腳個腳趾尖就向住我呢邊，係啦。咁就一陣間就嘗試用呢個位，OK， 就踢下呢個字，試下而家度一度先，係啦。嗱，左腳腳趾尖向前面，係啦。OK。右腳腳趾尖向住我 ，OK。試下遞高隻腳，係啦，拉後啲嘅腳，哇，好溫柔喎你，係嘛？要大力啲㗎。視乎你有幾，視乎你有幾想踢落去啦。你好想踢落去。我驚整到觀眾啊，所以就試下。係啦 ，OK 嘅佢哋應該係個鏡頭 OK 嘅嚇，望住個鏡頭踢 OK， 準備試下用啲力。哇，林宇生啊！喂 OK 喎，再用啲力。OK， 線走咗，再用力。OK 喎，哇！唔好意思，唔係送俾你嘅，踢翻嚟先，踢翻嚟。你又傳翻過嚟先，係啦。OK 好啦，嗱第一次踢算係咁嘅咯，有力。個波直去嘅，係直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直線去啦，斜線都係直線嚟㗎嘛。係啊 ，OK。同埋起碼個波冇彈起先。係呢個緊要。識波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唔理得你講得多嘛。其實係啊，你俾個貼地嘅波，其實都有啲要求，有啲技巧嘅。咁即係證明個技巧上已經掌握到。試多次好唔好啊？好似試下望住個西班牙。係啦，狠狠地用力踢。OK， 嗱，左腳腳趾尖向前。係啦，右腳腳趾尖向住我，準備，係啦，準備1、2、3，準啦！哇，好準喎，好準喎，好準啊！真係準喎！我第一次踢波嚟講，其實有啲天分喎 ，Yumi。第一次踢波嚟講，完全唔似第一次啦。係嘛？係啊 ，OK。可能自己有跳舞嘅底子啊。都關事，因為啲關節，因為突然間呢度平時唔慣嘅，但係你有跳開舞就應該比較靈活啲嘅，都有關係。同埋有個節拍係咪？有個節奏嘅感覺，靈活啲。係。咁就試多次，但係今次唔好擺定嘅腳，今次係踏前一步踢。再大力啲㗎啦，就會小心真係小心。你試下。大家驚唔驚啊？記住你左腳。驚啊！你早踢佢啊！你早踢我。我驚踢到。幾開心你啦，笑到佢，俾人踢到咁開心。試下一踏咧，隻左腳踏喺個波隔離，咁就用到力㗎啦。係啦，踏前啲隻左腳，再踏前啲。係啦，咁啊踢落去。準備1、2、3。好緊張啊！落翻個步先。哇 ！OK 喎，真係準，有力度，有啲力度準，真係好。嗱，真係 OK。我覺得暫時嚟講都呢個喺教傳送嚟講，其實咪都係高分㗎啦，係嘛？大哥。評級。如果唔係你嚟試下，我嚟試下。你哋令到我好想真係學踢波。冇問題啊！嗱，你 OK。喂，大哥，我親身教你㗎，你最緊要咁嘅條件。 join 佢個學校。唔係，大家睇好似好易啊。係。其實你話。其實唔係，其實大家好多學踢波或者踢咗好多年波嘅，反而忽略就係呢樣嘢係其實睇落好簡單。你真係要俾個波個穩定性，即係我10球到，其實好難，好難。同埋你啱啱阿詹講個波貼晒地，貼地點解咧？起碼攞嗰個易攞啲啊嘛。你俾到彈下佢攞得唔係咁容易啊嘛。所以其實俾波技巧都幾高。嗱，我覺得第一關咧 ，Yumi 就絕對過晒關㗎啦。但係大哥，如果我想你教多一個秘技俾阿 Yumi 嘅話，你覺得佢適合學多一個咩秘技好咧？咁就傳波就梗係學控波啦。係，其實傳波控波大概都係咁，今次我俾你喎。係啊，
嗱，如果最初學踢波咧，通常就踩定個波嘅。咁我覺得 OK， 因為起碼你掌握到個波離隻腳遞起嗰個時間先。係啊，掌握到個時間先。嗱，我而家手先因為就翻個鏡頭，我呢邊踢過咧。係啦 ，OK。幾貼心啊！用你嘅方法去整停個波啫。OK， 係 OK 嚟。嗱，又有啲難度㗎啦。係。咁其實有啲難度係因為對鞋。係對鞋。好。因為個底薄啲，你就容易。即係貼腳啲容易啲。所以咧嗱，如果你對鞋咁高，你可能隻腳要咁樣微遞高少少，就唔好踩前。OK。係啱啱個波個位。嗱，試多次先，起碼停咗個波先。係。踩定啦。得啦。即係基本你俾到停嗰個波先。開始有 feel 啦。有 feel 啦嘛？開始中意咗啊嘛？覺得咦好似都感受到喎。原來又踢得嘅喎，係嘛？我踢得波嘅喎。你可以加入個偉豪大哥對女子隊，成班對家一齊踢。你都以為踢波好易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其實唔易嘅都嗱係啊，所以算係咁啊，第一次踢係應該好過阿占，絕對好過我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好多次要求加入佢嘅麾下咧，但係偉豪大哥你唔好嚟啦，你咁嘅天分點嚟？有挫敗感啊！係啊，唔係阿占講就講話嚟啫，你講咁多次都冇嚟過。係咪先？佢又忙到死。嗱，因為我點解咧？要我話俾你聽，我其實咧，佢成日都唔肯透露俾我聽咧，究竟嗰隊女子足球隊邊一個嚟？係啦，即係你平時會出席啲頒獎典禮撞到嗰啲女嘅 artist 或者男嘅 artist 咧，佢成日都同佢哋一齊教踢波嘅。所以咧，嗱 ，Yumi， 下次你去嘅時間咧，我哋一齊去。好。嗱，我大家唔準拒絕。哇！我絕對冇啊。係啦，我覺得以 Yumi 嘅條件咧，絕對適合你一個正選嘅11人嘅位置。絕對冇拒絕。係啊，但係期待嘅。期待。嗱，我覺得大家都期待，因為點解咧？頭先講過嘛 ，Yumi 我哋咧有件阿根廷國隊波衫咧，要送俾你嘅 fans 嘅。但係要攞到呢件波衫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唔可以咁簡單就咁送出去。頭先你哋應該咧見到偉豪大哥教 Yumi 咧有兩個技巧，一個就傳送技巧。一個就控波技巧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唔好將佢太複雜，我哋淨係請翻3位啦，請3位粉絲出到嚟，跟住咧同阿 Yumi 一齊咧，同埋偉豪大哥練習呢個技巧，跟住咧我就要逼阿 Yumi 咧喺3個裏面揀一個，我話難為你啦，好難為你嘅，送件波衫俾佢。好。係啦，當然啦，如果 Yumi 我做唔到啦，你咁樣搞阿占你搞到我啫，你逼我揀啦，等我揀都得嘅，我唔會難為你嘅。但係咧，首先呢個時候要難為你咧，因為要揀3個出嚟玩。OK， 好啊。好啊。嗱，你咩先？大家準備好未先？定還是你都係想俾阿偉豪大哥揀，唔好難為？冇啊。唔好啊嘛。你已經離開唔到商場啦嘛？就好，你揀。好啊。嗱，你準備好未？嗱，咁你想點樣揀？你想佢舉手，跟住等你揀定係點好啲啊？我想知有冇啲係自願上嘅？好多個。喂，得個 Yumi 個個都想喎。我有啲想揀2個我嘅 fans 啦，你揀得個3個。上面其中一位觀眾好唔好啊？好。就呢位男士啊。好，即係黑色衫短褲呢位係嘛？係你。跟住我嘅 fans 就不如就你啦，着住阿根廷嘅球衣。你有阿根廷仲要攞阿根廷？係。仲有冇揾個女仔啊？好，你啊？我同意。你啊？揾女仔係。耶！好啊，就咁咯。3個係咪 ？Hello， 你好啊，你好。點稱呼你啊？點稱呼你啊 ？Simon。點樣稱 ？Yami 已經同我名差唔多。點稱呼你 ？Hector，yes。係，好啦，嗱3個就喺晒度啦，而家。點啊？好，嗱首先咧，我覺得今日呢個機會都好難忘啦，同 Yumi 一齊去踢波係嘛？好期待。咦，你部手機咧？或者你一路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唔係出嚟玩係好緊張，你拍住先嘅係。所以咧，你轉頭放心，你交代晒大家拍低未㗎 ？OK 啦嘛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偉豪大哥，而家我有3位粉絲同埋 Yumi 喺度啦，你覺得點樣去到考驗佢哋好咧？好似阿 Yumi 咁啱啱俾個直線先，俾波有啲要求，3個應該有踢波啩？我想問我啲 fans 幾條問題，你哋有冇踢過波㗎？有嘅。呢個就似，你就冇嘅。你就有冇？有嘅。有啊，佢好 firm 啊，覺得有嘅，即係佢應該係想志在必得㗎啦，今日就。好，咁我對佢哋都有啲信心嘅，所以加油啦！好，你打氣啊，加油！不如就你開始先啦。好，嗱，你不如咁啊，你喺嗰度踢俾我啦，係啦。
傳波俾我。你唔好大力，你唔好大力喎，你唔好大力喎，係啦。當然啦，啱啱佢問呢個問題咧係一個伏嚟嘅。係你兩個有踢過波，咁個要求我就提高啲㗎啦。你冇踢，講得啱喎，大哥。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伏嚟㗎。係嚟試下先，俾我先。OK 啊，貼地先。貼地。係啦。嚴格嚟講，個波係直線嘅。佢想考驗你嘅左腳啊嘛，大哥，佢想考驗你嘅左腳。嗱 OK 啊，係人都有冇睇我踢波啊？平時有冇？喂，得好尷尬咁樣笑，即係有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全香港都有睇過我同大哥踢波㗎嚇。我細個就睇佢踢波㗎啦。唔同年代，啱啱仲後生你，唔緊要，睇翻下個啦。OK，傳過一次。好。到 Simon 啦，Simon 係咪 ？OK。好，嚟啦。嗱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OK。咦，佢有少少腳底傳送喎，佢唔係掃把腳。傳球最緊要係咩？個波傳到俾我先。啱。係啦，好唔好？我哋一陣再討論。好。OK，到阿妹妹。到。嗱，記唔記得啱啱啲咩技巧？呢個要提一提先，唔好踢個波。係啦，提一提先。嗱，踩定個波先。加油啊！隻左腳就擺喺個波隔離。係啦。哇！佢踩到啦，頭先佢學到你第二個技巧啦。呢個要控球啊，佢控球咗啦，啱啱已經。又係喎。係啊。加分先。頭先佢有聽，哇！係啦。你好啦 ，Yumi 等得過嚟教你喎。女仔係要有優待嘅，正常合理嘅，合理嘅，係啊，合理嘅。左腳擺喺個波隔離先，係。但阿妹妹可能係本身左腰嘅會唔會咧？唔知咧，應該唔會，應該。佢真係左腳嘅喎。唔係佢試你左腳定右腳？俾多次機會佢，俾多次機會。左腳右腳㗎？你左腳定右腳？右腳。右腳嘅。咁即係左腳擺喺個波隔離，左腳擺喺個波隔離。係啦，即係右腳腳趾向嗰邊，右腳腳趾向觀眾嗰邊。係都得，喂，最準係佢喎，喂。啱。真係啊！頭先你講啊嘛，傳波最要咩啊？傳好個腳下準。OK 嘅。佢做到啦，已經。第一 part，阿 Yumi 你覺得第一 part 啫，第一 part 啫。初步評一次分先。初步，好初步。印象深刻。嗱，唔一定係最好，你覺得？我覺得 Simon 幾好喎。Simon 幾好。係啊。你幾害羞？即係幾 OK。第一 part 就 Simon。喂，但係我同大哥，既然佢咁好啊，不如我而家要俾個獎勵佢先，就係咩？由佢傳波俾 Yumi。OK。嗱，呢個使係一個獎勵啦，已經。證明你第一關你好嘛，你叻啊嘛，應該有獎佢先。OK。好唔好？好嗱，我獎攞俾你先。嗱，因為我唔知佢攞唔攞波衫，可能佢攞唔到波衫，起碼都有一個獎勵先嗱。你平時啲頒獎唔係攞完一個第二個冇？係啊，嗱，你而家呢個擺明係主要獎你嘅。嗱，你唔好大力啊嚇。OK，係啦，我哋嗱，哇呢個 OK，呢個因為佢嗱，佢就將傳翻俾你啦。我等呢個傳翻俾你，哇！呢個真係開心死陰公。但係有冇拍低啊？轉頭你請我食飯添喎，俾呢個哇準，好嘢！俾獎波衫俾你啦，直接。嗱好啦，開心啦，好啦，你可以翻去啦，開心。你已經追攞波衫啦，你完成呢個任務啦。講笑。第二 part，好，第二 part，我哋大哥控波，係啦，又出嚟先。得你啦。你啦，你先，美斯係左腳，美斯係。佢啱啱要我喐喎。係咯。點啊？哦，踢去嗰邊先。喂，講下啫。講笑啊！OK。講笑就講笑。嗱，停到個波先嚇，嗱，最緊要停到個波。嚟 OK。係啊 ，OK 啊。好有型啊！我覺得。係啊，真係幾有款咁。俾翻我嚟 OK，行過。係 OK。好。唔該曬美斯啊，好，第二位 Simon 啊嘛 ，Simon 順翻次序。Simon 頭先 Yumi 同你傳波完之後，應該再幫你打氣嘅，應該再勁啲嘅嘛。要再勁多少少。準備啊！呢個要養一養佢先。係養。佢真係驚你喐咗下。我都講咗話養佢㗎啦。都好聽你話借俾你。係啦，咁老實嘅你。OK 嚟，去。OK 喎，掂喎。佢似乎真係為件波衫同為 Yumi 嚟㗎。OK 喎，唔係為我喎呢個。OK。咁你傳翻咩話題哥係啊？係 OK，到腳。都準。好，阿妹妹。好。記唔記得啊？使咪我教你？可以試一試先又，Yumi嚟試下先嚟，俾個係啦。係啦，踩住啦。俾你添啊！小心啲啊，慢慢嚟啊。試下俾多次機會。好，啱啊！我特登俾你㗎嘛。OK，試一次喎，個時間。加油！個規矩係停到個波啫，我冇話一定要用腳嘅，你試下。哇！信心。係啊，佢踩到好定啊，好
好實同好頂啊！個波都係扁咗，啱啱見到。係勁喎，都 OK，我覺得都唔錯。係最難嘅嘢交翻俾阿 Yumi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等你三位翻過嚟先，係啦，咁啊 Yumi 喺翻度先，哇！大家都喺度，好啦，我哋經完2節之後咧。